Hello，大家好，書神姐又係我啊。今期咧好耐冇見噶啦，我呢片前面呢啲禮物大家有冇見到啊？跟住落嚟咧就到咗聖誕噶啦，咁咧我就先祝大家聖誕快樂，身體健康啊！咁咧我哋呢一期嘅禮品咧就係我前面呢一排嗱，有個手抽袋，其中一樣嘢買任何產品。我哋就送其中一樣嘢，無論幾多錢都可以送，只要我到我店打卡有買嘢我就送。咁呢，我睇下，我同大家介紹呢一個係 AI 智能眼鏡，呢個呢就係 AI 嘅滑鼠嚟㗎，鼠標。咁呢個呢就係嗰個有數顯嗰個保溫嘅迷你水杯嚟㗎，係咪細細隻？咁呢。如果中意嘅朋友呢，就到我店睇睇啦，係咪？我哋今期嘅禮品真係唔錯喎。咁我哋呢個活動呢，就到月底為止。跟住呢，我哋睇下我前邊呢一部機，我哋而家呢個係最新款嘅藍牙喇叭同埋加卡拉 OK 機嚟㗎。咁呢，我攞走呢個先啊，陣間先同大家講。咁呢，我展示呢個外觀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咧就有顯示呢個燈噶，嗱呢度可以自己揀噶，呢個入邊嗰啲場景係可以自己揀噶，呢個 LED 燈嗱，係咪好特別咧？呢個好新款噶，嗱卡拉 OK 機，咁呢兩個咪咧係可以咁樣攝落去，然後就自動充電噶啦，你咁樣攝落去就充電噶啦，唔使話重新去揾一個，唔使話重新去揾個插頭同佢充電噶，就係咁樣可以攝住噶，係兩支咪嚟噶，兩支咪，而且咧佢呢個位置咧可以自己加咪啦，同埋 OTG 呢啲都 OK 噶啦，嗱 OTG 同埋 USB U 盤呢個充電口啦，呢個嗰個可以3.5嘅插線同埋插耳機都冇問題噶，可以自己加咪呢個，呢個咧就係插嗰個其他嘅樂器，即係可以彈吉他啊，或者你二胡啊，其他嗰啲樂器可以加落去，然後拉出嚟嗰啲聲咧，就係呢個喇叭出嚟噶啦。咁我都同大家講一講上邊呢個功能係乜嘢？呢個咧就係開關機，咁咧呢個就係撳呢個位置嘅嗰個顏色燈嚟噶，擺住先啊。呢個燈啊，可以自己氛圍燈可以自己調噶，同埋咧，你睇下呢個 M 呢度位置咧，就係可以切換模式噶。咁呢度兩個就係上下手啦，同埋暫停啦。呢個咧就係可以錄音噶，同埋呢個係可以切除你嗰啲其他入邊嗰啲SD 卡嗰啲內存可以切除噶。可以消除嘅，同埋呢度咧就係可以 bass 啊，同埋你彈吉他啊，同埋二胡啊，其他嗰啲樂器嗰啲調音噶。呢個咧就係調音噶，調音嗰啲 bass 同埋大細聲同埋混響嗰個模式嚟噶。佢有好多模式可以自己調動嘅。咁呢個手抽又可以活動噶，可以咁樣抽起身，同埋可以咁樣活動嗱。咁咧，我跟住落嚟咧，我睇下我開一支咪，講一講嗰個聲係點樣嘅啊。喂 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聖誕節快樂啊，係咪？大家身體健康啊。咁呢個咪嘅模式都可以自己調嘅。咁咧，我試下個聲係點樣嘅啊。我試下嗰個喇叭嘅聲係點樣嘅。好啦，我哋展示一下就得噶啦，我怕嗰個侵權啊。呢個呢，我哋試完啦，咁我哋係講翻個價錢俾大家知啦。呢個係帶埋兩支咪噶，而且係最新款呢個款式啊，而家係我哋獨家有噶咋，其他係冇噶。咁呢，我哋呢隻價錢係魔星嘅牌子嚟噶，睇下，唔記得講佢個牌子。呢個係魔星個牌子嚟噶，唔係冇牌子噶，個聲都好靚下噶。
咁咧呢個係專賣店都而家未有嘅，我哋呢度先有嘅咋。咁我哋呢隻係賣緊1280港幣，而家係做緊呢個活動，都係一樣係到呢個月底。1280咧，我哋仲送緊呢一隻戴頭式嘅藍牙耳機，即係買呢一隻機送埋呢一個，同埋我到店打卡嘅禮品都一樣有，俾埋一齊俾埋。如果咧你話唔得閒啊，或者拎得太重啦，我可以幫你直接郵寄到屋企，唔使你拎噶，係咪？驚重嘅話，我就幫你郵寄啦。咁咧呢隻機咧係我哋一直賣得好好嘅，Susan姐都係忍唔住要同大家介紹多一次。我哋啲舊朋友咧係買過咧係好中意噶，而且係推介過啲自己啲朋友再同我買噶。咁我就最推介俾啲新朋友睇下啦。我哋呢隻係不見不散，唔係好重嘅咋，我咁樣好輕身拎起噶。如果你擺屋企咧或者辦公室咧，呢個係首選噶，因為個樣都係好靚好靚，係咪？佢咧就係藍牙嘅，而且咧佢係可以 pair 一對噶，兩個 pair 埋一齊，啲聲真係好靚，有左右聲道噶。呢一個我再試一試俾大家聽下個聲係點樣噶啊！我哋展示一陣間就得啦，唔知會唔會侵權呀？咁啊，我哋呢隻係有3隻顏色啊，一個白色、棕色同埋黑色。佢咧仲有一個款式係有手抽噶，即係有帶埋嗰個咪噶，帶埋一支咪噶呢個。咁帶埋呢一支咪嘅咧，呢個咧就唔可以對連噶啦，佢就淨係一個，同埋有2支咪。咁呢個2支咪啲聲都好靚下嘅，一樣同呢個係重低音嘅，好好嘅。如果中意聽低音嘅朋友咧，呢個係唯一嘅選擇啦，真係噶。但係佢呢個都可以一樣可以調高音同埋低音嘅頻道，可以調嘅，可以自己調嘅。但係佢個低音係都係比較重啲噶。但係如果我本人咧，我就中意聽低音多啲，就聽得好舒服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呢一隻價錢我都係同大家講一講啦。我哋之前有做過一個活動噶，但係而家都係嚟緊聖誕節噶啦，我就一樣呢個活動都係開翻佢，就港幣咧就我哋賣緊係538，咁你俾人民幣咧就488。咁呢隻有帶咪嘅咧，我哋咧就港幣758，如果係人民幣咧就688，唔使我邊個方便咯，你就俾邊一個得噶啦，係咪？咁呢隻機我真係好推介俾大家去用噶，而且呢個熱波係靚噶。好啦，我哋下一個產品，噔噔噔噔，呢隻係咪好熟面口啊？ Beamix 品牌嘅平板係咪？呢隻咧我係一直賣開噶啦，我都係要同大家忍唔住都係要介紹多一次。嗱，我個盒子擺埋落去先啊，相信大家都係好熟面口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大細尺寸咧就係3個尺寸，而家暫時都係呢3個尺寸。一個磨砂屏啦，高清屏就係一個11.4寸咯，同埋呢個細嘅尺寸就係8.7寸啦。咁呢3隻咧，我哋咧最先買嘅，到而家我哋啲客回饋翻嚟嘅都係話玩得好開心，真係呢個品質真係唔錯。仲有佢最緊要就係保養1年，但係咧我哋到而家都未見有一個客話拎翻嚟保養啊。我希望呢個係唔會有噶啦，係咪咁樣講噶啦？咁呢個8.7寸咧，我都係講翻啲價錢咯。但係你其實市面上嗰啲 app 咧，咩嘢 app 我哋一樣係有噶啦，都有更新噶，同埋我哋都有呢個活動係一直做緊嘅，就係買呢一部機，任何一部機我哋都會送個一機一碼嘅電視盒子，呢個 app 相當於一個電視盒子啦，就呢個 app 俾你免費睇1年。呢個 app 咧就可以睇電影啦，同埋睇電視啦，睇球啦，直播啊，呢個係 OK 嘅，係冇問題嘅，唔會話睇下睇唔到噶啦，係好流暢嘅。咁其他嗰啲 app 咧，我哋一樣係有更新噶啦。你如果需要嘅話，之前買過啲朋友話睇下唔得咧，你需要嘅話可以攞翻嚟，我幫你重新下載過都冇問題嘅啦。咁呢個細嘅8.7寸咧，8.7寸咧就係
768，呢個呢，我都係1280，咁我哋呢一隻呢係1580，呢個呢，我哋都有禮品送㗎。總之你買任何一個，我哋都有禮物送，係咪？咁呢個我哋就唔多講㗎喇，就講到呢一度。咁呢個係耳機，Susan姐最熱賣嘅產品呢，就係我哋嘅喇叭啊，同埋我哋嘅藍牙耳機咯。同埋而家我哋Beamix都賣得好好嘅，有新嘢我都係第一時間話俾我哋啲朋友知㗎喇。咁呢，我首先講返呢一隻，嗱，熟面口嘛 ，S 字頭嘅大陸袋 XM6係咪？咁呢隻係有兩隻顏色，一個米色同埋一個啡色啦，同埋一個黑色咯。佢一樣嘅，佢呢個呢就比我哋之前嗰隻第5對呢，呢個 S 字頭嘅 XM5，呢個我哋係賣開㗎喇，咁一直都係受到啲朋友中意嘅。咁呢呢個個就係可以咁樣收翻，咁呢個就唔得，呢一個就收唔到，淨係可以咁樣嘅啫。佢就呢度可以轉，咁呢個一樣係可以轉，就係可以咁樣收翻落去，咁樣接晒啲咯。佢一樣係有一個旅行包可以裝埋呢一個機嘅入邊，個包裝入邊。咁呢個呢一樣係有啲按鍵啊、開關機啊，呢啲就唔使講啦，朋友們都係知道噶啦，係咪？同埋呢度可以插線，嗱，呢個音質都係好靚噶，我咁樣戴起身都有降噪好靚噶啦。呢個就係高配版嘅，呢個係我哋咧呢個就做緊呢個嘅價錢咧係168港幣。有兩隻顏色，任君選擇，係咪？咁呢一個呢，我哋係388港幣嘅，都係有兩隻顏色嘅。呢個我哋就賣開噶啦，都係喺度同大家介紹多一次。咁呢個呢，黑色嘅，呢度係唔係好熟啊？B&O 嘅牌子嚟噶，呢一個包裝嚟嘅，係咪好高檔啊？呢個頭戴式都好舒服噶啦，呢度就係可以咁樣轉噶啦。都係一樣咁樣吸落嚟，係咪？好舒服噶，呢個都好舒服噶，呢個降噪都唔錯噶。佢一樣啲功能都係咁樣噶啦，都係大家都知噶啦，好熟悉噶。呢個好簡單嘅操作，好簡單嘅就係呢個。咁我哋呢一個賣緊就係198嘅港幣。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到店試試啊。但係呢一個剩低係呢個即係淨係黑色嘅咋啊。咁我而家呢一期咧，我就推介呢3隻耳機，中意嘅朋友咧就到店打卡啦。嚟緊咧，我哋最後一隻產品，呢隻大家都好熟面口噶啦，卡拉 OK 機嚟嘅，有帶埋視頻嘅，係咪？咁YouTube 上邊都見到好多人都有呢隻機噶啦，係咪？一樣噶啦，所以我擺埋最尾嗰度。功能咧，大家都係知噶啦，係咪？佢可以唱 K 啦，又可以自己唱咧錄低又得噶啦，同埋加麥啊，或者你投屏啊，投喺電視度都得噶啦。呢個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，佢有大細尺寸唔同噶，而且咧佢可以用呢支麥嚟點歌，大家都知噶啦哦。咁咧呢個聲都好靚下噶。好啦，我哋聽一聽就得。咁咧呢一個咧，我哋個價錢咧到店買啦，我哋俾大家驚喜價，肯定都係有你着數噶啦。咁本身呢一部機嘅可以睇 YouTube 噶，同埋睇電視、電影呢啲都得噶。本身呢部機係冇嘅，係我哋自己而家可以加埋呢個功能噶啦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哋一樣係有嘢送。中意嘅朋友咧就微信我，或者到店打卡啦、試聽啦，係咪？價錢咧肯定係驚喜價噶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呢條片咧就到呢一度噶啦，大家下次見啦，拜拜。